各位老友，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踏入咗冬天呢啲季節嘅時間，好多時都乍暖還寒嘅，有時乾就有時濕，天氣會令人感到好疲倦嘅，而且又容易患上感冒喎，所以大家要注意增強免疫嘅能力。煲多啲強身健體嘅湯水飲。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佛手瓜、紅蘿蔔、海底椰、栗子素湯。呢個湯嘅功效係有潤肺啊、理氣啊、止咳呢啲作用嘅，而且適合全家飲用噶。大哥，啲海底椰點賣噶？海底椰30，一包啊？咁貴嘅，買一包海底椰翻去煲湯啊，30蚊。紅蘿蔔，哇呢啲幾靚喎！哇呢條好粗喎，買條紅蘿蔔翻去煲湯先，6蚊斤啫。另外呢啲合掌瓜好靚啊，好新鮮啊，5蚊斤啫喎。喂，你睇下幾大個，擺翻2個翻去煲湯先。新鮮大個啊。好，買2個合掌瓜。阿姐加多一條粟米，哇好靚喎。喂，唔該晒。阿姐買10蚊栗子啊。好啊，50蚊龍蝦海鮮鐵盤，全部即刻同手剝咗皮嘅。大家過一個刺激又好玩嘅海鮮季，場內仲有更多激進優惠等嘅你，大家記得留意啊！所有禮品數量有限，送完即止，快啲嚟買靚海鮮，新鮮食材，參加遊戲，保證一個一啲。我係越煮越好，大家好。呢個煲啱啱喺琴日都應該開咗俾大家睇啦。呢個湯煲，喂6公升，咁同大家開咗啦。咁即刻我就走落去買材料做煲湯啦。喂，大家都見到我頭先買咗好多材料啊吓。呢輪嘅天氣咧就真係轉冷噶啦，早晚嘅溫差咧就相差得好大嘅。咁如果你有強壯嘅身體，咁就梗係冇咁容易病啦。所以一定要煲翻一啲清潤嘅湯水啊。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煲個素湯啊。咁呢個湯咧係可以提升免疫力嘅。喂，啱啱都見到我買咗好多煲湯材料啦。我今次咧就用咗呢個栗子去代替肉，所以咧就唔使落肉，就變咗素湯啦。有栗子同埋粟米咧，個湯咧就一定係甜噶啦，甜到漏啊，好好味嘅，而且佢含好高嘅纖維，富有維他命同埋有抗氧化嘅，咁肺部咧就得到滋潤啦，咁滋潤就可以止咳咯，咁又可以潤腸通便。當人體咧水分增加嘅時候咧，皮膚就有光澤啦。特別適合啲皮膚乾燥嘅人士飲用嘅。咁我又買咗佛手瓜同埋呢個紅蘿蔔啦。咁佛手瓜同埋紅蘿蔔咧又有潤肺理氣止咳呢啲咁嘅作用嘅，同埋好清潤噶。咁記得要加翻幾片薑落去，因為咧佢係屬於寒寒地嘅。咁我加埋蜜棗啦，呢個南杏啦。咁我今次買到呢一個海底椰。不過呢隻咧就係泰國嘅，咁啲人話非洲海底椰就梗係好啲啦。不過我哋呢啲街市咧就買唔到非洲海底椰啦，是但啦就買一包海底椰啦，都30皮噶，你知唔知道啊？咁喂，海底椰有咩好處啊？海底椰咧可以潤肺止咳啊，滋陰補腎、清熱除燥同埋養顏潤膚嘅，咁又可以強壯身體喎。咁佢主要嘅內容咧，我喺片尾度咧就講俾大家聽。海底椰嘅好處啦。呢個湯非常之簡單啦。我哋買咗翻嚟咧，就將啲材料浸一浸洗先啦。譬如栗子、南杏都浸一浸佢先，合掌瓜浸一浸佢啊。係啦，粟米用1支就夠噶啦，唔使咁多吓。係啦，好啦，呢一個紅蘿蔔咧，哇好多泥啊，所以要洗佢先，捽佢先，浸都搞唔掂。呢個紅蘿蔔要大個先 OK 嘅。好啦，開埋一包海底椰啦。沙皮嘅海底椰究竟有幾多嚿嘅咧？咁細嚿嗰啲嚟喎，你知唔知道啊？係啦。呢個係化痰止咳、潤肺養顏嘅，係啦。喂 ，Thailand 嘅盒 ，Product of Thailand， 係啦，咁就知道啦 ，OK 啦。咁我就唔係好知道話，喂，非洲嗰啲邊度買啦？哇，都幾多。
嗱1、2、3、4粒啦，有一粒細嘅 OK 啦，有咁多嘅海底椰喺度嘅 OK 啦。好啦，嗱浸洗咗一陣，我哋可以處理啲材料啦，捽下佢。嗱呢個合掌瓜咧，我唔使批皮噶啦。我最初煮飯嗰時咧，啲合掌瓜我都批皮嘅，跟住咧煮下咧，好多啲留言話俾你聽，合掌瓜都唔使批皮噶，咁 OK 嘅喎。嗱有時做嘢咧就要學習啦。你初唔識嗰陣時咧，就要虛心，啲人就教我咪學識咯。嗰陣時我批埋啲皮嘅，而家唔批啦嚇，只係切咗個心就得啦嚇，好簡單。係啦，咁咧就可以掉落去啦嚇，係啦。嗱合掌瓜都已經搞掂啦。好，另外就係粟米啦。嗱粟米一條都夠噶啦，知唔知啊？唔使咁多嘅。咁點樣切開都得嘅，冇乜所謂嘅。咁啦，呢條大啲就成條擺落去，一陣間擺喺個湯度嚇。好，呢啲栗子浸咗之後就洗翻乾淨佢啊。好啦，咁啊浸咗啲漬啊乾淨啲咯，知唔知啦 ？OK， 係啦，呢啲南杏。南杏都擺埋落去，咁紅蘿蔔咧，咁梗係要刨一刨皮啦。好啦，咁又可以破開佢咯喎。薑同埋2粒蜜棗，甜啲。好啦，嗱呢啲海底椰都要洗佢㗎。其實呢啲泰國嗰啲咧都係飛機運嚟嘅，咁 OK 啦，洗佢就得㗎啦。材料抌晒落去，而家咧就可以俾水落去煲啦。哇！呢個係6公升，擺過嚟啦。開個過濾水先，好，等佢裝滿啲水就過嚟煲湯。裝好水啦。哇！嗱，呢一個咧係素湯嚟嘅，冇肉啦，冇豆咧。所以唔使煲得太耐嘅，咁我哋咧最緊要咧就係而家用大火滾起，大火滾起咗之後咧，我哋咧就要閂翻一個細火咯喎。呢個火係啦，由於佢冇肉啊冇豆嘅，煲9個字就得㗎啦。煲9個字，唔好打開佢，繼續焗佢1個鐘頭以上。咁就個湯就出晒味啦。幾時啲人翻嚟飲湯，幾時打翻熱佢啦嚇。好啦，煲9個字就由佢焗1個鐘頭啦。一陣間我哋一齊飲湯啦。個湯煲咗成個鐘啊。咁跟住焗都焗咗1個鐘頭啦。打開睇下先嚇。哇！呢個真係好香喎，用瓦煲去煲湯。呢個新煲嚟嘅。咁話俾大家聽啦，而家呢個天氣咧就真係要煲依個湯啊，因為咧又潤肺啦、理氣啦、止咳啦，又可以增強免疫力啦。其實一家大細都要飲呢個湯啊！哇，煲出嚟嗰陣味好香嘅喎。好，等我試下個湯先。喂，冇肉嘅湯、冇油嘅湯，哇，素湯都可以煲到咁樣啊！等我飲一飲個湯先嚇。真係好熱啊！哇，好甜嘅喎！呢個素湯好甜㗎，只係落咗佛手瓜同埋呢啲海底椰俾大家睇下先。喂，海底椰，呢啲海底椰咧，而家30蚊包，喺街市嗰啲有雪櫃嗰啲生草藥鋪先有得賣嘅。即係如果佢嗰個菜檔冇雪櫃咧，就好多時都冇嘅。你見到佢生草藥鋪咧，就問下佢有冇海底椰賣啦。呢啲咁嘅30蚊一包，有啲賣20蚊包嘅啫。咁呢個好好。好甜好潤啊！喂，如果想啲皮膚冇咁乾燥啊，記得要煲呢個湯啊，因為飲咗呢湯咧，你人體嘅水分咧就增加咯，咁你嘅皮膚嗰啲乾燥嗰啲咧，自然就會好好多啦。咁煲呢啲海底椰咧，又有止咳嘅作用喎，加上呢個合掌瓜、粟米、紅蘿蔔呢啲潤肺，所有都係潤嘅。咁最好就加翻2片薑落去啦，係啦，咁咧就辟寒啦。呢啲天氣
啱晒，幾時煲都啱啊！嗱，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海底爺粟米合掌瓜栗子紅蘿蔔湯啦吓，好清潤噶，多謝晒啦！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記得點讚、分享、訂閱，撳埋隔離個鐘仔，幾時有片睇就即刻睇到。多謝大家訂閱，越煮越好。大家估唔估到呢個係乜嘢？即刻開俾大家睇下先啦。好啦，哇，開啦！開之餘咧，開先啊！哇，呢個都係煲嚟㗎。好，等我去一去片先。